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架 M 仔台速唔穩定嘅情況，想自己試下整下。咁話說有日送外賣啦，我架 M 仔唔知點解就會自己死咗火，之後撻咗幾次車，佢都依然仲係死火嘅。跟住着返嘅原因係因為我 keep 住要俾少少油，要 keep 住一個高少少嘅轉數，佢先正常咁行到。之後自己膽粗粗咁上網揾咗啲資料，諗住試下 DIY。不過利申先，因為小弟我都係業餘嘅，然之後有興趣自己整下咁樣。如果有啲咩整得唔啱嘅話，希望大家可以留言話返俾我知啦。好啦，咁而家着返車先。咁見到啦，佢而家我冇俾油，佢唔知點解係 keep 住5、6千轉左右嘅。咁個台速就太高啦，然之後拆之前要起咗個車蝕先嘅。然後要起右邊呢塊車殼，好，拆咗呢塊車殼之後呢，起埋呢塊黑色嘅膠殼。咁見到條油門嘅威亞啦，喺個威亞下邊呢，就有粒螺絲，咁嗰粒螺絲呢，就要準備一支2.5mm 嘅六角絲。着返車先。咁最好就係熱咗車先後先慢慢調校啦，因為凍車同熱車呢係有少少唔同嘅個轉數。咁要一路自己慢慢扭，同埋要睇住留意返自己架車嘅轉數咯。通常就 keep 到，如果1500至1800轉啦。咁我有啲人會鍾意高轉啲嘅，因為冇咁容易死火。咁我自己就嘗試 keep 住喺1800轉左右。咁我依架因為之前個轉數係太高啦，咁我嗰個就向下扭。
如果你本身架車係太低，好易死火嘅話，就應該係向上扭嘅。好似都仲係有啲高，再整翻低少少先。個油門威也都好似有少少鬆，咁呢粒就係嗰粒要扭嗰粒螺絲啦。咁向下扭個轉數應該就會低少少啦。咁呢個應該會清晰啲。我越扭佢就越低。係啦，咁而家應該就好似太低啦，扭翻高少少先。慢慢扭咁就可以㗎啦。咁而家就應該係正常啦。咁而家唔會太易死火，亦都唔會太高嘅。咁反正都拆咗，諗住自己再試下整埋個油門威也，整緊翻少少。而家整鬆扭開少少先。最好就準備兩個細嘅士巴拿啦。咁一個呢就 hold 實，另一個就扭鬆緊咁樣。整完呢，自己要試下扭一扭個油門嘅。如果唔係太緊呢，佢回彈又唔順暢。整好之後，試一試個油門，咁佢回彈順暢咁就 OK 㗎啦。咁而家見到個轉數啦，都係 keep 住喺1500到1800左右啦，咁就正常啦。OK，咁而家吸翻個黑色嗰個蓋。再裝返個車殼。
好，裝好之後就再多次車，咁個轉數都係正常嘅。好，咁就完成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先，拜拜。